Hello， 大家好，又係我 Anson 啦。呢個 Storm Arena 咧，終於推出另一個格鬥遊戲咯，就係呢一個非常出名嘅 King of Fighter 拳王啦。而今次推出嘅第一個角色咧，就係嚟自日本隊嘅其中一位重要成員，就係呢個大門五郎啦。咁外盒包裝方面啦，同樣都係見到呢一個 Open Window， 咁我哋已經可以見到大門五郎嘅本體啦。咁有佢另一塊面啦，亦都有唔同嘅手型嘅。咁當然會見到 King of Fighter 嘅 logo 啦，咁亦都會見到大門五郎嘅插畫嘅。而盒嘅背面當然亦都唔少得佢呢一個角色嘅每一個必殺技嘅動作啦。OK 啦，又係呢個開盒嘅時間咯。好啦，開咗盒之後呢，咁個內容就更加清晰啦。咁啊，首先咧，非常之大隻嘅大門五郎嘅 figure 啦，然之後手型方面咧，我哋就會見到有3對嘅手型啦，而另外咧，亦會有一個咆哮中嘅表情啊。同時喺盒入邊咧，我哋會見到有2個 effect parts， 應該就係佢拍落地爆地嗰一下個 effect 嚟嘅。而另外當然唔少得 Storm Arena 永遠會配備埋嘅地台啦。同埋今次個盒入邊咧，亦都附贈咗一個非常之有親切感嘅背景紙啊！呢個就係隻 game 入邊日本隊嗰個 background 嚟㗎啦。咁呢個大門五郎貴為呢個前奧運柔道選手啦，當然身形方面咧絕對有翻咁上下嘅。咁我哋而家咧試下比較一下啦。可能喺身高差方面咧非常之明顯啦。大門五郎咧顯然都係唔夠我哋嘅太王高嘅。咁但係相對嚟講咧，佢對比起一啲正常身高角色，例如阿 Dan 啦、阿龍、阿 Ken 之類嗰啲啦，咁佢仍然咧係高一截嘅。我哋先睇睇佢造型方面啦。咁佢個樣咧其實做得都幾 OK 嘅。咁起碼咧佢嗰個蒙眼咧做得非常之似啦。咁而你見到佢嗰啲肌肉咧，亦都做咗輕微嘅陰影喺上面嘅。咁所以咧嗰啲肌肉紋理咧都 OK 突出嘅。咁但係我亦都留意到啦，佢頭後面呢一條帶咧，佢呢一個結咧係比較鬆嘅，咁好容易咧會甩出嚟嘅，咁啊大家要小心啲嚇。而佢今次胸嘅 parts 啦，同太王一樣啦，亦都係用咗呢一個軟膠嘅，咁變咗咧你擺姿勢嗰陣時咧就唔會咁容易俾佢頂住啦。咁同樣啦，條褲嘅呢一個三角位咧都係軟膠嚟嘅，咁而佢呢一條帶咧就似乎唔會好似頭嗰一條咁樣會甩出嚟，咁而佢整條褲啦，亦都做咗嗰啲柔道袍嗰啲質感出嚟啊！咁你會摸到咧，佢有一啲好似網狀粒粒突突嘅感覺嘅。咁至於褲腳位呢一度咧，佢呢啲就唔係軟膠嚟㗎啦，咁啊會硬身少少。而暫時試落去咧，個木屐似乎就應該除唔到出嚟嘅。咁跟住落嚟咧，我哋就係時候試下可動方面啦。咁我為咗方便啦，咁我首先我拆咗佢呢條帶落嚟，我費事整下佢甩啊。咁頭啦，咁似乎顎得非常之高啊，因為佢呢一個你見到佢 cut 得都幾高啊，咁亦都唔會有衫嘅干擾啦。咁所以咧，佢個頭嘅移動咧係非常之痛快嘅。咁同埋佢頸咧自己亦都有獨立嘅關節啦。咁再加埋佢頭嗰個波 joint 咧，整體嚟講佢個移動幅度咧就非常之大啦。然之後喺手方面啦，咁同樣會有呢一個嘅蝴蝶關節啦，都可以掹到非常之前嘅。膊頭可以平舉，當然亦都可以360度咁擰啦。上臂呢個位置亦都可以轉得，手踭同樣可以完全折埋。拳頭方面可以360度擰，亦都可以咁樣屈曲。咁我哋掹咗佢睇下咧，入邊係呢一種波 joint 嚟嘅。然之後我哋咧就睇下條腰屈曲嘅幅度啦。咁向前屈大概就係咁多啦。咁向後啦就可以做到咁樣嘅角度。咁當然左右擰係一定冇問題嘅。而上身亦都可以少少嘅傾側。而喺腳嗰方面咧，咁髖關節同樣可以向下拉。咁你就可以擺到更大幅度嘅踢腿啦，而大腿位置同樣可以轉動啦，膝頭哥亦都可以屈曲到對接嘅角度，而腳腕方面咧，整體可以咁樣擰啦，咁亦都可以做到一個嘅接地啦，前後屈曲，
咁雖然佢着住咗個木屐啦，咁但係因應嗰個腳趾嘅關節呢，咁仍然係可以咁樣屈得到嘅。咁首先第一對手型啦，好肯定就係大門五郎嘅必殺技地雷陣嘅手型嚟嘅。咁你只要加埋盒入邊附贈嘅一對黃色 effect parts 啦，咁你就可以重現翻大門五郎地雷陣嘅效果啦。而另外仲有2對嘅手型啦，咁大家咧就可以因應唔同嘅手型咧擺翻各種嘅 pose 啦。當然亦都唔少得呢一個咆哮嘅表情啦，啲牙做得非常之精細嚇。換咗上去個本體嗰度之後呢，就更加型仔啦。好啦，以上就係呢個 Storm Arena King of Fighter 98大門五郎嘅介紹啦。咁在我自己覺得啦，呢一類比較重型少少嘅角色啦，佢嗰個質感呢，攞上手其實就已經加分㗎啦。而今次呢隻大門五郎呢，亦都四四正正、工工整整啦，冇乜大問題嘅。咁今次呢，係拳王系列推出嘅第一隻啦。咁我自己其實本身都冇諗過佢第一隻會出大門五郎嘅，本身成個日本隊咧我都訂晒㗎啦。咁我開頭仲諗住佢會出紅丸啦，或者出草薙京先嘅。好啦，咁今日呢個 Storm Arena King of Fighter 嘅大門五郎介紹嚟到呢度咧就差唔多啦。如果大家中意影片，歡迎 subscribe 我 YouTube channel、comment、like 同埋 share， 撳埋隔離個灰色鐘仔，咁下次有新片咧大家就即刻知啦。約實大家，下次再有新嘢玩，我再喺呢度同大家分享。我哋下一條片再見，拜拜。